呢個係一個有關時間嘅故事。阿威，你今日陪我行街得唔得啊？乖啊，自己去啦，要錢就自己去攞錢啦。翻嚟嘅時候，小梅買咗一堆西裝翻嚟，之後佢開始成日去行街，帶一大堆嘢翻嚟。老公，呢啲都係我揀嘅，係咪好靚呢？你買咁多，我着成世都夠啦。哎呀，衣服邊度怕着唔完啫？你錫我就乖乖地着呢啲衫啦，好唔好？好啦。過咗1個月，小梅返咗外家探阿媽。半個月之後，我打咗個電話過去揾佢。家姐胃癌晚期，喺醫院啊！我睇住小梅塊面白到好似白紙咁，我忽然明白嗰一大堆衣服同埋咩為咗減肥唔食嘢嘅理由，都只係佢唔想我擔心嘅借口。1個月之後，我收到一封小梅寄俾我嘅信。老公啊，生命好短，可以愛一個人嘅時光更加短，唔好將你嘅心停留喺我嘅過去度，連埋我嗰份開開心心咁過埋落去，好嗎？